第12條咧就係關於呢個 limit 嘅問題，因為一箱嘅奶咧就correct to 0.1個 litre，咁所以我必須要計呢一個1.8正負0.1 over 2呢一樣嘢啦。咁所以我計到個上限咧，一箱奶嘅上限咧其實係有1.85個 litre 嘅。咁跟住我要考慮就係一樽奶啊，一樽奶嗰個上下限係幾多啦？因為今次係 correct to 10ml 啦，咁所以咧我呢度就會寫咗80正負10除2啊嘛，咁所以今次咧有個下限咧就係80減10 over 2，咁即係一樽奶啦，我當咁佢嗰個下限咧就係75ml嚟嘅，75ml嚟嘅呢度係。咁因為我想知道一箱奶最多可以擺到幾多支奶落去啊嘛，咁所以我就會用一箱奶嗰個上限啦。就除翻一支奶嗰個下限，但係大家要小心啦，呢一度咧，因為係唔同單位啊，呢個本來係 litre 嚟噶嘛，咁所以我如果要除嗰陣時咧，我必須要將1.85個 litre 咧轉翻做 ml，轉翻做 ml咧，咁所以我要乘1000啦，乘1000就會變咗1850 ml，咁所以我而家除出嚟咧1850除翻一支奶個下限咧，即係75咧，咁我應該係計到咧係24.67㗎。咁而家呢個就係可以擺到幾多支奶落去咪最多？咁所以呢個 n 咧就要細過24.67啦。咁即係最多咧，我可以擺24支奶落去嘅。咁所以個答案咧係 C。跟住到第14條啦，第14條。咁我去俾我哋嗰啲 information 咧，我諗第一件事咧，你要揾到個 angle in semicircle 啦，咁即係呢個係90度。咁我亦都有兩條平行線啦，兩條平行線，咁所以你亦都要好快咁知道呢個都係90度嚟㗎。咁根據去俾我個資料啦，PS 等於開方3 OS 等於1，咁我用畢氏定理咧，亦都好快揾到呢個 PO。用畢氏定理咧揾到呢個 PO 咧，應該係2嚟嘅。咁如果呢個係2的話咧，咁呢個 OQ 咧都會係2，因為佢係 radius 嚟噶嘛，係呢個圓形嘅 radius 嚟噶嘛，咁所以而家揾到 OQ 係2。咁最後啦，我真係仲有一個 angle 要揾啦，嗰個係 theta，因為我本身現三角形 POS 咧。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嚟㗎嘛，咁所以我會見到 tangent theta 咧，其實係等於1 over 開方3，咁呢個係 special angle 嚟㗎，你應該好快睇到呢個其實係30度嚟嘅。如果呢個係30度咧，咁另外嗰個 angle 我 mark 咗係2 theta 嗰個咧，嗰個係 angle QOR。因為 angle at centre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嘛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會係2 theta，咁即係60度嚟嘅。呢個60度好緊要啦，因為我跟住要揾呢一個 sector 嘅面積咯。如果揾到呢個 sector 嘅面積，再加呢個直角三角形嘅面積咧，我就會揾到個答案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個 area 咧，我就要揾咗，我 highlight 咗先啦。呢個黃色呢個 sector 嘅面積，咁sector 面積咧，我只不過將嗰個半徑乘半徑，因為我哋知道呢個圓形係半徑㗎啦嘛，咁即係半徑乘半徑乘派，再乘翻個 angle，佢撐出嚟呢個 angle 咧係360度分之60度，其實即係1/6個圓形啦。另外我仲要計埋綠色呢個直角三角形嘅面積，底乘高除2，咁所以咧呢度我仲要加1/2乘以開方3，再乘以1。OK， 點解呢度係開方3咧？因為其實我呢一度咧，呢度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嚟㗎嘛。呢個等腰三角形咧，呢度有個高㗎，呢度有個高將佢斬開一半，其實係兩個 congruent triangle。所以如果呢度係開方3的話咧，呢度亦都會係開方3。咁所以我就會用呢一個底乘高除2計埋綠色嗰塊嘢嘅面積。咁而家呢兩嚿嘢加埋咧，就會係開方3 over 2，再加呢度係4，跟住再除應該係6啦嚇。咁就會計到係2派 over 3，咁見到個答案咧，其實係
boy 嚟嘅個答案。